換咗間大啲嘅房，呢個係 pantry。咁我哋首先睇下 pantry 先。pantry 有洗手盆啦、微波爐啦、爐頭啦。咁有2支免費水，咁其實可以再問佢攞嘅。咁有茶啦，有咖啡機，有暖水壺、熱水煲啊，咁多士爐咁樣咯。咁呢度有啲小食，應該係要俾錢嘅，10級咯，1包咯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咁跟住好啦，呢邊就餐台啦，有張4人餐台，咁有張梳化。咁呢度有個電視，應該都係50寸，係咁上下啦嚇。咁好啦，我哋呢度有個露台添，餐台隔離係有個露台嘅。嚇，呢度應該係西斜啦。有個細細地嘅露台咯，係啦。好啦，呢邊廳喺呢邊入去。就係睡房，好，呢邊廂就有個書台仔啦，就又有張床啦。咁呢度又係有張卡啦，係一模一樣啦嚇。跟住係啦，呢邊有衣櫃啦。好，呢邊就係浴缸、馬桶都係唔係電子馬桶？係啦。咁呢度有2個洗手盆嘅，咁因為可能間房大啲咯，咁有2個洗手盆。係。咁呢個係叫做 one bedroom 啊，係啦。咁大致上就係咁啦。佢居然有一支潤唇膏喎，好少酒店會或者先會有支潤唇膏係嘛？佢仲相當之好用添喎，呢一個潤唇膏係咯，好奇怪，但係好用嘅。